呢個位置最衰係冇車行，一係又落觀塘，一係就去翻秀茂坪，去翻藍田。上嗰日有214啊嘛，呢度冇車搭噶啦，一係就出去搭巴士出去，去紅磡都得呢度。有紅磡車喺呢度。呢個位置最遠，其實喺度住唔好嘅，地鐵又遠喎，係咪啊？地鐵要去觀塘，呢度好三煞位嘅呢度。呢邊住唔好。我知有秀茂坪，不過咧唔知喎。秀茂坪咪呢度咯，總站咯。唔係地鐵站啊？地鐵站冇啊！我以前都係行路落去觀塘嘅喺呢度，喺下低啊行路落觀塘冇地鐵嘅，行到落觀塘地鐵站咯，呢度好遠㗎。慢到哇，好係。好遠㗎，呢度行去觀塘河，呢度搭摩唔到啊！呢度咪藍田村咯，啱唔啱？呢度觀塘啊，翠屏啊，呢度 sorry 啊，呢度翠屏。呢個咧印少波啊？翠呢度呢個唔係呢個印少波呢個。咩啊？達摩啊，廟嚟㗎呢間係廟嚟㗎。唔係少波印啊？我哋第一間嗰間住個女咪喺度讀書咯。我問佢行路過嚟定搭車，佢話好似話搭車喺度住喺度讀。我有個朋友喺度教書啊。前面嗰間唔係何明華、梁式之啊。呢個有學校咩？學校嚟嘅，呢度3間學校，教咗20幾年啦喺度。我知新啊，新個學校。不過咧，我知後來見佢有兩個啫，梁式之嘅。你喺呢間梁式之讀嘛？我哋前邊咧2024、20唔係2403、2423嗰2422。第一間啊，總之又係姓戴啊嘛。我喺個話嗰度危險喎，2422啊應該。如果我哋去聯合醫院都係由呢度去啫嘛，由呢度落。不過我哋搭的士㗎啦。如果去聯合醫院咧，搭的士㗎。我知嘅，我喺嗰度咧咁耐啊嘛，別錯我唔得咧。你應該未行過呢條路嘅，行過未啊？我冇行。我要過聯合嗰度咧，搭個咩嚟㗎？嗰度有間戲院嘅，不過執咗笠。搭的嗰座士大廈叫秀茂坪嘅戲院。搭小巴搭的士度。經過咯，經過。嚇？行下咯。你話行下？慢行下係咪啊？喺邊啊？你上去邊啊？行下？呢度推斜路落咋，上我得閒攞嘅。如果呢度城繳校工嘅。返屋企搭斜咯。我都可以見校工，幫我好經驗。城繳校工。以前我女咪喺九龍城嗰邊讀，佢話：阿爸過嚟我嗰度啊請校工，我話唔做嘅。呢度推落可以啊！遲啲有呢度 lift 嘛？推上冇人推啊！邊度有人咁好同你咁樣玩啊，婆婆？你話我話都得啦，邊度有人咁好恒心同你咁樣推啊？睬你都傻啊！咁辛苦，我哋冇乜所謂啊，我哋冇退咗休，幾時都得。你又冇諗啊諗，我哋咧好同你咧諗，冇話諗咋？我都未諗啦，我哋咧淨係你好啦。我哋咧淨係好咧諗啊！嚟啊，行喺邊啊？你要行㗎嘛？今日天氣好。你中間如果落雨啲嘛，就喺上面。有風。
我哋過馬路行嗰邊，落雨會浸啊嘛。冇啦冇冇啦。攞呢個唔製作啦。睇車啊！邊度有咁冇誠心推你咁樣周圍去㗎嘛？係啊，你又定林啊，我哋咧正你好嘛。啊！呢度起咗個公園啊！係啊，以前冧山就喺呢座大廈嗰度下低，冧晒落去，下低就係觀塘啊！下低呢度就係觀塘，起晒樓啦而家。以前係冇屋嚟㗎。Suatu hujanan main di situ. Atapnya ada, tapi keluarnya juga hujan. 呢個係邊啊？呢度秀茂坪咯，又係。呢個啊，斜啊。呢個咪秀茂坪咯，又係去 S34嘛。秀茂坪都喺邊啊？旺角。哦。太子啊！我哋2蚊啦，如果我走，我搭呢啲車都走咗啦，留低條袋喺度。2蚊搭嘅，我就上唔到。有廁所。係啊，有廁所。但cái公園又冇屋又咁遠，又廁所又咁靚。呢啲屋嚟咯，呢度晨運有好多人，嗰度啲人走過嚟晨運。不過咧好遠㗎嘛，又霜冇可能係落咁樣。咯，好似屋嘅喺入邊。入邊有個廁所㗎。好似屋㗎，有屋。廁所不過咧有燈有乜啫。哇！佢又起樓啊！遲啲嘛，遲啲正路咯。呢度咪冧山嗰度咯，起樓嗰度啊，嗰個位置係冧山，死咗百幾人。呢度叫做秀茂坪路1872年啊，我出嚟做嘢嗰年冧山啊，呢度死咗百幾人。嗰啲唱粵曲嗰啲人喺度，我哋咪喺呢條村住咯，下低咯，呢個秀茂坪下村先嘅，耀光街啊。啊！冇喺屋企，做咩喺屋企？我走咯。走咯，而家落觀塘走咯。